呢個氣真係難度高到不得了，俾掌俾我哋龍冠英先生。跟住我哋做個感謝嚇，我哋嘅樂隊領班由龍師傅，多謝劉龍師傅，多謝錦哥同埋你個樂隊，同我合作咗12年嘅13年，咩都多謝你哋。當然多謝阿梁偉康先生、燈光同埋執行導演。喺呢個戲裏邊，我哋每一個演員都要多謝，多謝陳龍俊先生。千面醜生王啊！呢個嚇，多謝新建郎先生二哥，多謝李龍港先生，多謝阿白雲龍先生財哥，佢嘅服裝係佢設計嘅。咁女樂方面，我哋多謝陳永儀小姐，江青又係佢，俾佢呃咗啲眼淚嗰啲歌真係你。多謝黃超群小姐。多謝鄧美玲小姐，多謝葉青，多謝仲欣，余同欣同我拍過電影，我噏唔出佢個名。當然係我哋要多謝韓師傅嘅一隊嘅舞蹈，唔係舞蹈舞獅，特別多謝傑仔你嘅變臉藝術非常之厲害，多謝晒，多謝阿師所排嘅舞蹈。非常之精彩，多謝你哋全部都靚女嚇。嗰個小平你好係新光52年歷史裏邊最後嘅一套粵劇，由你嚟擔綱演出。今晚係新光告別嘅最後嘅第2晚，聽晚就正式告別。係，你有咩感想？其實真係多謝你啊！可以俾我喺新光結業之前咧，同埋成班朋友一齊咧係做呢套戲，係等我留下人生裏面最深刻嘅印象。多謝晒，多謝。各位觀眾都唔捨得走啦，咁啊，我都講咗好多晚，但係都要講。新光52年咧，就今晚嘅粵劇用小平你好咧有特殊嘅含義嘅。大家其實睇嗰啲對白咧，其實都依稀感受得到，好似鄧小平一樣。雖然佢係會離開，但係佢永遠都係留喺我哋心中嘅。等於新光一樣，52年佢行完咗佢嘅奉獻同埋佢對粵劇俾我哋咁好嘅回憶，咁始終佢都係要完結。我哋雖然好唔捨得，但係都係好感謝佢，所以我哋大家都用好感恩嘅心情去多謝新光喺過去52年為我哋締造咗咁多美麗嘅回憶。雖然佢行完咗佢嘅歷史使命，但係永遠佢嘅記憶都係留喺我哋心中。所以我哋俾掌聲新光戲院。喺呢幾日咧，好多記者嚟訪問我，大家都知道多到不得了啦。咁喺呢段時間裏邊，好多人都問我有咩感想。我可以話俾大家聽咧，喺我過去12年裏邊，我寫咗37套戲同財田幕後香港嘅粵劇界嘅精英合作，我深深感動同埋係感覺得到我哋香港粵劇界嘅老倌同埋我哋粵劇嘅從業員真係臥虎藏龍，個個都係非常之有高藝術成就嘅藝術家。旭哥我同佢合作咗好多，大家睇佢嘅唱腔，睇佢嘅演出，真係一代老倌真係唔簡單。另外身邊每一個老倌，佢哋都係非常之有才華。我同佢哋合作咗10幾年，真係喺佢哋身上邊學到好多嘢，令我哋明白到香港嘅粵劇裏邊真係精英輩出，可以話佢哋每個人好唔簡單。點唔簡單法呢？佢哋唔使排都可以演嘅，真係好嘢。你知唔知係陳龍俊先生啱啱琴日先至喺俄羅斯翻嚟嘅？
未埋過，你話見好機我冇見過你埋。喐哥就仲好嘢啦，即係能夠演咁多我嘅好戲咧，全部啲戲都難度高到不得了。你知粵劇老倌如果上台演一套係演慣嘅戲咧，對佢哋嚟講好容易嘅。但係你知道李居明嘅戲咧係全部新戲咧，新嘅歌詞、新嘅對白、新嘅演出，但係佢哋又能夠演得咁好，咁所以我哋再一次俾掌聲香港嘅粵劇界嘅老倌們，你哋好嘢！喺呢個歷史時刻咧，我都希望咧能夠好難遇到咁多個老倌喺埋一齊咧，所以我都希望你哋每個人都講一啲説話，有關於今晚嘅感受。新光要告別啦，咁啊，我哋逐個講下。我哋先請阿陳同俊先生講幾句。首先好唔捨得新光戲院，師傅呢12年嘅經營，其實已經係以為冇咗，但係仲有呢12年嘅經營。咁我出道嘅時候，以踏上新光戲院嘅舞台，覺得係我自己覺得係梨園界自己嘅榮耀嚟嘅。咁但係好可惜，呢個舞台過埋聽日就唔見咗啦。咁我希望有另外成就到一個舞台，係屬於一個粵劇演員能夠站上去覺得感到光榮嘅地方，希望營造到。多謝師傅。唔捨得就一定嘅啦，但係不別還須別，始終都有一天係落幕嘅時間。經歷咗咁多之前嘅風雨，又話唔做啦，又繼續啦，又話唔做啦，又繼續啦。多謝李居明大師拎起呢一個咁重嘅擔子，我哋要俾啲掌聲大師。希望將來呢一度另外一個建築都聞説係會繼續有一個劇場嘅，咁我希望嗰一個劇場亦都等於好似新光咁一個殿堂級嘅劇場，可以俾粵劇繼續喺度演出繁衍落去，傳承落去。亦都希望各位觀眾繼續支持我哋粵劇界，多謝。唔經唔覺咧，喺新光戲院咧，我1970幾年做過，到而家差唔多40幾年啦。1970幾年。係啊。新光戲院對我留下一個好深刻嘅印象。佢一個民間嘅戲院，一個為粵劇而設嘅戲院。咁如果佢而家唔做得啦，覺得好可惜。咁亦希望咧，李居明大師咧，就為我哋開闢更多嘅途徑。多謝晒，多謝晒。所以我初踏舞台嗰陣時咧，就係新光戲院嘅。咁既然而家冇咗咧，就非常之可惜啦。咁就永遠留喺我腦海中。多謝。好。首先真係好多謝大師啦，因為我記得就係因為話要冇新光啦。淨係呢句説話，我記得喺門口都影過幾次相，但係每一次咧都係大師去力挽狂瀾。咁但係到今日、聽日啦，應該咁講，就真係最後嘅告別新光。非常感恩喺最後嘅呢2日都能夠喺新光舞台度作最後嘅演出。希望新光戲院永遠都留喺我哋每一個人嘅心目中。多謝。好唔捨得，但係都冇辦法啦嚇，嚟到咁嘅田地，最後聽晚啦，但係呢個地方咧，俾咗我哋好多粵劇界嘅朋友同埋各位觀眾咁殿堂級嘅新光戲院，一個留念啦。希望阿李大師日後再帶我哋去第2個殿堂級嘅戲院。好多謝大師可以俾我哋有機會喺度演最尾嘅1兩場啦。咁我呢幾日咧，我自己都計下，我喺新光戲院都應該演咗過百場，即係除咗我之外，應該其他老倌都係。咁所以係新光對我嚟講係好有印象，同埋咧，我覺得個後台咧係令到我哋好融洽嘅。
第二個劇場咧就會分開晒啲化妝間啊，就冇機會，咁大家仔一堂。李玲姐講得好，我好認同李玲姐，因為今晚我哋就係大家全部嘅演員可以聚埋一齊，可以咁樣去傾偈啊、影相啊，其實係好難得啦。喺晚輩嘅成長入邊，無論係高升啊、太平啊、寶慶啊等等嘅戲院，其實對於我輩嚟講都係一啲歷史名詞。但係新光係真係陪住我哋成長嘅。喺作為一個晚輩嘅心中，新光戲院嘅即係要告別佢都覺得咁難受，所以其實我係好想像得到咁多位前輩係真係新光係陪住佢哋咁多年嘅，我好感受到佢哋心入邊嘅應該有一份嘅好大嘅難過。咁所以喺呢度咧，我好多謝師傅俾咗呢次機會，我哋可以所有同所有前輩啊兄弟姊妹一齊可以同新光同埋同各位觀眾一齊同新光 say goodbye。其實我係好感恩嘅，多謝晒師傅 ，thank you。多謝葉天姐姐，好多謝大師俾呢個機會我，好榮幸可以參與今次呢個演出。我6歲嘅時候初踏台灣就喺新光，咁今次新光結業嘅時候我都可以參與，咁亦都係同時上演嘅電影大結界咧，我亦都有份參與，所以非常之榮幸可以喺呢兩個節目裏面都可以有大師還翻，多謝大師俾呢個機會我。犀利！喺呢度咧，我就喺哇個個都唔捨得走。喺呢度咧，我係祝福未來教會接收咗新光之後，能夠珍惜新光，並且將新光發展成為可以為香港服務同埋社區服務同埋藝術服務、宗教服務係能夠做到好好嘅成績，係為我哋香港人係創造更多嘅幸福同埋更多嘅光明。喺呢度我哋祝福教會能夠好好珍惜新光戲院，多謝大家。嗱，如果你哋唔捨得新光咧，你仲可以喺度留多6個鐘頭，因為11點半之後我哋喺呢度會放2套嘅電影，係香港最後嘅一個午夜子夜場，係11點半做到夜晚3點半鐘。係啦，咁啊，琴晚睇咗都好 high 啦。今晚咧，我哋又會再演出呢個通靈師同埋咧係大梯度。咁歡迎大家繼續買票，係壓住喺個新光度壓多5個鐘頭。但係你要付出你嘅睡眠時間同埋你走嘅時間，要 call Uber 賣廣告。多謝大家。多謝陸冠天先生支持我過去演咗咁多嘅好戲，同埋所有嘅老官，多謝你哋，多謝晒所有嘅舞獅同埋所有嘅舞蹈藝員，台前幕後所有嘅工作人員，最緊要多謝現場嘅觀眾，多謝你哋支持我，同埋多謝你哋支持新光戲院，後會有期，多謝大家。今晚好辛苦，我睇到3點半。佢陪埋底啊！琴日真係。Encore。